若談樣子不會叫好，不算最討好，但我的內在未不夠味道，那足以自豪。同你一齊咁耐，你有冇着過我啊？我知道冇其他人咁靚咁吸引，但我真係好中意你。同你咁耐，我咩都就晒你，你話點就點。你唔中意我同其他男仔玩，我都聽。你叫我喺屋企等你電話，只可以你打電話俾我，我唔可以打電話俾你，我都做到。今晚我足足等咗你成5個鐘，等咗凌晨3點，但你都冇打電話俾我。嗰時我真係好擔心你，唔知道你發生啲咩事。到咗第2日，你先打電話俾我，話你唔記得咗。嗰時我覺得自己真係好傻，究竟你當我係你咩人啊？有一日，我見到你同一個女仔喺一間西餐廳入邊飲嘢，飲同一杯嘢。我同你1年啦，我都未試過同你咁曖昧。其實我知道你尋晚係陪住佢㗎，你做咩唔認啊？你記唔記得尋晚係我生日啊？我真係好想你可以再扶我着緊我啊！我唔期望你會喺我身邊同我慶祝，但都要同我講一句生日快樂啊！咁我就會好開心噶啦。直到依家，你依然冇咁樣為我，我對你好失望啊！我以後都唔會再等你電話，因為我覺得我中意嘅人唔會令我傷心，同你一齊只會令我感覺到痛楚。無人關懷是誰大屏埋親和，平凡像我路過10個似我，情敵實在太多，天都不理我，令我想清楚，感情是來自由弱者所寫的悲歌，事實上為什麼不拍到拖，說穿了我不理，信我